咪係咯，屌！你仲叫我即係突然之間講開又講想分享，屌你老母閪！你仲叫我信你班傻閪講嘢啊！屌你老母做埋啲戲假撚到！屌你老母閪！你唔好撚玩啦！即係你夾埋，即係你 HKDI 你夾埋嗰班年輕人做埋啲咁嘅濕鳩戲，屌你老母閪！真係哇，仲叫我幫你喎！屌你老母閪！你即係假撚到咁撚樣！哇！你試下你咁樣呃唔呃到人啦！屌你老母閪！你傻㗎！屌你老母閪！你睇到你啲戲，屌你睇到你啲女喺度做戲，你老母閪假撚到啊！真係！你仲搏呃撚到我翻撚到嚟幫你，仲要我幫你啊翻嚟！哇！你真係屌你老母閪！你哋係咪？你哋不如去醫院睇下精神科有冇問題啊！你哋啲人係啦，不如你哋去睇下醫生啦！醫管局都好撚多位，我早排去睇完啦，係啊！我嚟緊都見緊精神科啊！我都俾你哋搞到為我自己精神會有啲問題添啊！我可能遲啲我申請張白卡，我就可能可以喺香港正常生活㗎。係啊，可能我啲邏輯係錯㗎，係咯，可能嗰張政府出張紙係假嘅，係啦，我就係冇事嘅，係啦，即係要咁樣呃自己係嘛？要咁樣做，定我要扮智障啊？得智障仔係嘛？搭部機係嘛？即係可能要咁樣做咯，係啊，即係可能我翻嚟緊，我要點樣面對你哋？可能我要扮智障仔咁樣面對你咯。我諗到辦法啦，辦法做咩困難？我大扮智障。好，今日分享咁多，有啲靈感突發，想分享下呢個故事。多謝粉絲觀看，拜拜。